玩呢個之前玩過嘅遊戲啦。你哋應該唔記得噶啦。我衝先啦。哇，咩模式嚟啊？解咩啊？點解咁嘅？慢吞吞食雲吞啊！10萬。Go go go！ 哇，超級慢吞吞嘅。好，又係嘛？中等，衝！衝咗先講。呢個係中等。快速，快啲啊！衝啊！呢個非常中等，中等啊！快！我賺錢啊！唔係，我要賺呢個咩啊？如果有35嘅話，我就可以買另外一個。我拎錢先啦，唔係拎成嚟先，你好夠我錢。耶！上車，Go go go！ 幾快啊！冇拎咗先。Go go go！ 哎呀，個鐘頭嚟嘅喎。正常返啦，終於可以正常，好正常，係超級無正常。頭先都唔知係咩嚟，邊個得罪佢 ？Why? I don't know。呢個係重頭。咁樣咪好快咯。勁快咯嘛，一下兩下，一下兩下，一需要3下。一下係。超過啦。中等慢，非常慢，然後咧超級唔係啊，超級應該係後面。快速快速先啊！因為快速係最快，係喎，唔係啊，超級應該先再快啲嘅。因為點解我發現咧，好似有啲矮嘅超級。
因為咧非常之慢，非常哇！嗱，我就係升一級，不過幾快。快啦！超級正，高喎，睇嚟應該係超級高個快速先啱啊！超級有力，見到跑步，我要跑好多下先可以。我而家，我已經拎咗獎。慢啲咁樣先可以入到呢個窿咯。因為呢個窿咧，我都唔知點解，好奇怪啊！好正，好笑個。咁我哋呢一集就拜拜啦〜